Hello，又係我哋 Hey Girls 啦。咁咧，今次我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 Hey Girls 係咩嚟嘅，係咩組合嚟㗎。咁咧，首先呢3個公仔咧係代表我哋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係咩嚟嘅，同埋乜嘢問題嚟嘅。好啦，咁我哋首先咧 Hey Girls 呢個組合係我哋諗出嚟㗎啦，呢個就唔使理啦。哇！呢一個點解有個感嘆號？感嘆號真係代表哇！喺我哋學校入面其實有好多人話Hey Girls 啊，Hey Girls 組合啊，好誇張，所以就發覺自己都幾受歡迎。呢一個啦。咁 Hey Girls 係乜嘢嚟嘅咧？其實我哋係嚟自中華基督教會基灣小學嘅。咁我哋曾經喺個學校表演啦。同埋我哋之前係都算係好朋友，同埋都經常都喺學校出現啊，同埋成日都提到我哋個名啊。咁呢一個係點解咧？咁難解嘅？有問號有感嘆號，真係點啊？係咪玩嘢？唔係，咁呢一個係通常人哋話原來係你係譬如話又唔知嗰樣嘢又好即係好似好驚奇咁啦。咁即係話譬如話佢哋叫 Hey Girls 啊，但我識佢哋，但係點解我唔知佢哋叫 Hey Girls 嘅？你唔會玩嘢啊？咁梗係唔係啦。咁邊個叫佢哋反應遲鈍都唔知資料咧？要整理下個腦啊嚇！好啦，咁今日我哋 Hey Girls 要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ta da！就係 So Cool 同 Marboy 啦。咁其實咧，So Cool 同 Marboy 呢兩首歌係同一個明星唱嘅話，呢個 Anna 係雖然畫得核突咗啲，唉，邊個嘅咧？就係 Sister 噶啦。嗱，呢幾個感嘆號係代表啲乜嘢咧？你係咪寫錯咗啊？人哋 Sister 明明咁串噶嘛，你係變咗做咁串，你自己寫咗字咋？唔係，你哋可以上網睇下，呢一個係一個韓國嘅女子組合，係有幾多個人呢？估下。答案就喺呢度啦，就係4個人啦。咁咧，呢4個人入面咧，我覺得咧都幾靚嘅。只不過係有一個係好樣衰嘅啫，我覺得係就係嗰個唱 So Cool 嘅時候咧，佢係短頭髮嗰陣時咧係勁乞人憎咯，佢個樣覺得，但係都唔係話好核突嘅佢個樣。呢個 Marboy 都好好聽㗎，都係Sister 嘅。咁咧Marboy 咧，我覺得係有一種好溫柔嘅感覺啦。So Cool 就係一個非常之rock 嘅。咁兩首都係關於愛情啊，即係呢一個 So Cool 就係話你其實呢兩首咧都係韓文啊，韓文解係即係我睇喺 YouTube 睇咗啲人翻譯嗰陣時咧，佢呢兩個都係關於一啲嘅 love story 嘅，咁我就覺得非常之好聽咯。不過我而家中意聽 Marboy 多啲。咁希望大家會上去睇下啦 YouTube。咁你上 YouTube， 然之後就打 Marboy 或者 So Cool 去搜尋啦。咁其實我哋今次咧呢一個嘅 Sister 組合係做乜嘢嘅咧？係呢個 Sister 都唔係 Sister 嘅，類似 Sister， 因為我哋中意 Sister 啊嘛 Sister。咁我哋就叫咗做 Hey Girls。咁點解我哋會諗到呢一個名？其實好搞笑嘅，因為喺Marboy入面一開頭就係
boom 一聲，然之後就 Let's go SISTTARC start baby stop breaking my heart oh no you hurt me no more next time we got the boy hey girls 嗰陣時咧就咁啱我哋聽到呢首歌就觸發靈感就講咗做 Hey girls 啊 Hey girls don't got the boy Hey boys 咁我哋就覺得 Hey girls 都幾好啊咁係咯，咁好啦，今日我哋嘅分享應該話自我介紹已經到此完畢啦。咁咧其實咧今次係我一個自己講，因為佢哋個個都喺晒後面，佢哋全部出晒街買嘢食。好啦，咁下次我就叫埋佢哋一齊嚟拍片啦。今次嘅自我介紹係咁啦，係啊，仲有我哋係華基督教會基灣小學，當然係細灣河，我哋係舊基灣，非常之出名㗎。咁我哋係讀5C班，分別係6號啦、8號、19號同埋12號，我就係19號啦。咁好啦，咁我哋咧同埋大家講我哋嘅英文名啦。我咧就叫做 Rose Park， 咁我係呢一個 Hey Girls 嘅組合入面係最大嗰個。由於我係3月出世，所以大過佢哋。咁另外一個就叫做 Athena 啦，我應該調翻轉，sorry 啊。Athena 係第2嘅，咁應該係 Samantha 大過 Joey，因為 Samantha實在雖然細過阿 Joey，但係佢都幾叻㗎，咁所以咧 Joey 就喺下面，咁我就係 Rose Park， 咁佢就係Athena 啦，呢個就係Samantha 同埋 Joey， 咁咧我就19號啦。Athena 就6號，Samantha 12號同埋 Joey 係8號嘅。咁希望大家如果見到呢條片，可以得閒嚟揾下我哋啦。好啦，拜拜。